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係我同大家講下我哋做嘅 Venus Legacy 嘅 treatment 有幾好。大家都知道啦，我哋有個幫靈師叫阿莎莎啦。其實莎莎咧，佢嘅推拿手法咧係非常之到位嘅。佢嘅穴位啊、推拿、推經絡啊，同埋佢所有嘅拉筋護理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正宗嘅手法。就算佢人手按摩咧，都可以令到咧我哋客人咧都會得到一個好舒緩嘅效果。但係莎莎咧做 Venus Legacy 都係非常之出色嘅。佢做 Venus Legacy 嘅過程裏邊咧，佢除咗跟住我哋老師教我哋嘅培訓過程，教我哋點運用個機頭，點樣令到客人個肌肉可以放鬆，點樣可以加快佢代謝循環，點樣去排水之外咧，莎莎仲有獨門技術，一路做 Venus Legacy， 一路會加佢嘅推拿經絡按摩，成個感覺出嚟咧，你會發覺咧，真係好似置身咗一個好舒服、好舒緩嘅境界，由腳一路做到上身，由身一路做到上手臂，你會發覺成個人好似輕晒咁樣。所以要識得做 Venus Legacy， 一定要嚟揾我哋會所阿莎莎 call 我哋 Venus Legacy treatment， 一定幫到你。